想執樓嘅朋友睇過嚟㗎，單價只係4000出頭，總價先5字頭，就可以攞低呢一套125平方南北對流嘅雙人體嘅戶型啦。走睇房。好啦，上嚟啦，呢邊係我哋嘅入戶，10個平方送一半嘅積俾你嘅。過嚟係我哋嘅客廳，客廳開間嘅話都有4米闊嘅，可以出去睇下我哋陽台嘅景觀。陽台有6米長嘅長陽台嚟嘅，景觀視野係冇遮擋嘅，可以睇到我哋嘅別墅景觀嚟嘅，採光通風都係唔錯嘅。好啦，過嚟睇下我哋嘅廚房，廚房8個平方都係有明窗嘅設計嚟。好，過嚟睇下我哋嘅生活陽台係完全冇遮擋嘅。嚟睇下休息區嗰邊，呢邊有10個平方係南向嘅，呢邊嘅話有8個平方都係好大間嘅。過嚟睇下主人房，主人房有獨立嘅衛生間，呢邊嘅話有18個平方都係南向嘅採光。呢一套125平方，總價5字頭就可以攞低啦。感興趣嘅朋友評論區留言啦。